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 YOHO Midtown 嘅超級無敵大型單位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嚟介紹下呢個單位點嘅樣先。嗱，單位咧好方正，客飯廳啦，好分明兩邊。咁咧實質尺數咧898尺積嚟嘅。咁我哋望翻呢一片山景嘅呢度就單往為咧4房。一套次單位嚟嘅，我哋睇咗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啦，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，加埋大型衣櫃，都係望翻向東山景位置咯。咁我哋望下個套廁啊。另外兩間客房我哋睇埋，全部同一個環境。咁另外啦，呢間房就較上就偏細少少啦。另外我哋睇埋廚房先，一路煮餸一路望住個靚景觀咯。特別儲備一個工人房，咁有埋套廁啊，咁工人姐姐自己就搞掂晒所有嘢。我哋睇多次個單位先。大家如果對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即管聯絡翻我。咁我元朗佑新街利嘉閣分店，我叫阿 Bell。今日介紹到係咁多，好，拜拜。